其實呢個年紀咧，就唔應該俾老人家起雙飛嘅。你哋做屋企人嘅，冇睇住佢嘅咩？我嗰日咁啱行過咗，我唔信我老豆會叫雙飛。佢去茶餐廳嗌杯凍飲加2蚊，佢都應承。起雙飛喎，叫2隻雞喎，咁孤寒。除非有人請，咩意思啊？長大係冇所咁即係謀殺啦！明知我老豆貪小便宜，請佢起雙飛包房包齊，仲包糖。唉，又冇咗一叔都唔知點算。你上咪得，打打殺殺呢啲又得啫，洗黑錢呢一飯，你都個個食得起嘅，睇得係一叔先搞得嚟。時代進步啦，成日話就去中心化，我呢啲咪俾個時代去中心化咯，啱啦嚇，多啲時間可以抽出嚟陪下個仔好好相處啊！啱啦，不過你哋啊，唔好諗住佢個位話上就上啊！點解咧？呢幾十年喺呢個使錢界，冇人可以好似一叔咁巴閉。佢犀利就在於，你俾1000佢使，佢回2嚿俾我。落足8成落自己個袋嘅，唔係個個好似你咁做得出㗎。不過而家時代唔同啦，我個字頭全部玩晒虛擬貨幣，自己黑錢自己使1000袋足1000。以前啊真係辛苦晒你咯。唉，唔好咁小氣啦，而家啱啦，我退休啦，以後有錢都唔使揾我，自己黑錢自己使。講笑啫嘛，咪唔講得笑啫。好，對唔住，我自隊。今晚一宿榮休之喜，全場我包，包女包房包埋糖。咁就得啦，嚟，咁呢個跟我，咁糖咧？哇，你2條女，你掂唔掂㗎？喂，你請人起雙飛，唔包圍國咁唔道德嘅，唔係面吧？喂，成碌啦，係咯。唉，你個道德論啊！飲杯，我哋自己飲。嚟。婚姻裏出身逼出佢嘅硬淨，佢再犧牲佢嘅率真改變佢嘅硬嘅，戴眼鏡嘅明白魔珠解決唔到逃避。點啊？大鑊啊，龍少！我一叔佢硬晒啊！硬晒咪好咯，咁你頂蒲啊嘛？唔係啊，龍少，成個人硬晒啊！佢不停喺度扯蝦，好似好唔掂咁啊！咁我即刻過嚟嚇。嗱，而家咧，你一個幫佢做新聞啊，另一個繼續幫佢吹嚇。仲吹？梗係啦，吹翻嗰啲血上去個腦度啊嘛。嗱，不過記住，切忌吹爆啊！仲有，我嚟之前千祈唔好話俾任何人聽，一叔出咗事 ，OK？ 好，繼續開心！海欣，行開！你有事，我一世都唔安樂噶，叫我你唔好起雙飛噶啦！發生咩事啊？係，就叫你唔好起雙飛噶啦！有個女仔令我思想，行為對你犯大錯。你話我唔識諗，用錢買。叫你唔好吹爆佢噶啦！慢心淡覺得我。你吞完先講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見佢醒翻，諗住賀一賀佢啫嘛。另一半感受，要改正好簡單，我只係。